心小裁缝，成长的过程，美好的才能。啦啦啦啦，转一转一起风一动，穿一穿一起跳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百变小彩虹。青青草原上，小鹰飞得繁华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爱护它，珍惜它，团结好大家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创造它，欣赏它，感觉到力量。跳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百变小彩虹，百变小彩虹。跟住落嚟，小公就會為我哋獻上大合唱。咁都算係表演嚟咩？衣櫃大冒險，嘈喧巴閉嘅小公隊上集。哦，你哋要去邊啊？不如帶埋我一齊去啊！我都要去嘅。我都要去。我都想一齊去啊！係，我都要一齊去啊！靜啲啊！我哋去割草喎，你哋跟埋我哋去做咩啊？割草幾好玩喎，我哋去幫手啊！我哋幫手有7大好處：第一，我哋數量夠多；第二，我哋動作夠快；第三咧，喜羊羊啊，我哋真係快啲走啦！唔使心急，既然小公佢哋想嚟幫我哋手，咁我哋又點可以拒絕佢哋嘅一番好意咧？係咁。割草呢個工作就由皮皮你幫我去做咯。我去割草啦！我每次割草都一定會搞到周身都污糟邋遢嘅，呢份工作就交俾你去做啦。好，冇問題。係咁，拜託你哋啦。唔准去。要去就要帶埋我去。我之前同你哋講咗好多次噶啦，自己嘅事要自己去做，唔可以依賴他人嘅。村長，咁我哋而家去割草先呢。咁多位拍檔，衝啊！你哋幾個留喺羊村，專心幫小衣櫃整衫。你又見到啲咩咁好笑？你塊面度有一粒好大粒嘅早睡黐咗喺度啊！哎呀，而家仲有冇啊？你好好地咁去洗個面啦，我哋割草先啦。你哋幾隻嘢啊？哎呀，真係冇晒你哋辦法。快啲救我啊！唔好對住我啊！你個身體污糟咗，要即刻沖涼，我走啊！
快啲嚟沖涼啦！我睬你都傻實在太可怕啦！我真係好驚啊！頭先都係全靠我咋，我睇到係你所以先冇剪落去。你要同我講聲多謝啊！喜羊羊啊，救我啊！你哋兩個都係唔好。睇下你一成身大汗，你都要沖涼啊！喜羊羊嘅最衰都係你啊！你兩個都要沖啦！算唔好咁啦！喜羊羊同懶羊羊佢哋好好笑啊！轉轉啊，不如你都翻去先咯。唔單止轉轉啊，皮皮、尖尖、大仔、大鏡、小彩虹，你哋全部同我翻去。但我明明咩都冇做過喎。你唔係話過嚟幫手嘅咩？既然咩都冇做過，咁你仲留喺度做乜嘢啊？咪住啊，喜羊羊，我哋留喺度有7大好處噶。翻去啊！全部同我翻去。對二仔終於都有得唞下啦！呢班小工具分分鐘長起個村長啦。我哋都係快啲割完草，然後做啲山羊村啦。講得冇錯啊！萬一又遇到灰太狼嘅，咁就弊啦。咁多位親愛嘅肥羊仔，係咪好掛住我呢？扮上把口啊，永遠都係好嘅唔靈，醜嘅靈噶。對住啊！你哋而家到底想自己行入個袋入邊啦，定係想由我親自捉晒你哋幾個入去啊？係你入去個袋度先啱啦。咁多位，我哋而家快啲翻去羊村咯。好啊！你哋班羊仔唔使知走啊！停啊！小心啲啊！多謝你啊，皮皮，你又救咗我啦！你而家終於都知道我做到嘢人咧。頭先真係俾你嚇咗一跳啊！你冇事就好啦。我哋都係快啲匿埋啦，灰太狼就嚟追到噶啦。我諗到個辦法啦。亂羊羊，我睇你今次一定走唔甩到啩。係咁先啦，灰太狼，再見啦。好啊。
我實在太幸運啦！你個喜洋洋啊，我哋會揾你算賬㗎。真係唔襟用，睇在你救咗我命份上，唔帶你翻去做抹布啦。哎呀，件衫咁柔軟，用嚟做被啱晒啦！小衣櫃到底喺度做咩啦？我都唔知道。喺度揾到靈感啊！你係幾時嚟噶，皮皮？咪係你哋咁啱見我唔到嗰陣咯。皮皮，小衣櫃到底喺度揾緊啲乜嘢靈感啊？我哋離開依部世界嗰陣時，咪將好多衫都整唔見咗嘅。小衣櫃而家喺度好努力咁嘗試諗翻起嗰啲衫嘅樣啊，同埋係屬於邊個嘅。小衣櫃真係好辛苦啊！皮皮，你可唔可以由我個頭度落翻嚟先至再講啊？呢啲係咩嚟噶？睇嚟小衣櫃佢諗翻一啲嘢咁喎。你哋快啲打開啲扭蛋，睇下入面有乜嘢。你唔好每次都得驚無神咁閃出嚟講嘢啦，得唔得啊？咁樣即係咩意思啊？哈哈，呢幅圖嘅意思係話我哋需要整一件 BB 衫，而呢幅圖嘅意思就係話呢件衫係送俾白雲妹妹嘅。哦，我明啦，原來係咁嘅。就係話我哋只要揾到白雲妹妹，再整件 BB 衫俾佢就得啦。係咁，我哋而家即刻揾白雲妹妹咯，行啦！不過我哋晏晝仲要去上堂噶喎。唔記得咗添，我哋唯有翻去上堂先咯。呢班羊仔諗住去搵白雲妹妹。我哋會翻嚟揾你噶。喜羊羊佢哋要去揾白雲妹妹嘅事，俾灰太狼知道咗啦。狡猾嘅灰太狼會唔會錯過今次呢個捉羊嘅好機會呢？請收睇下一集。穿一穿西風，一當穿。